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惡趣味頻道嘅爆谷片，仲想點啊？介紹下自己先，我係軒仔，我係鹿仔。咁我哋今集又係呢個圍爐啊，就係講呢個雷霆特工隊啊。咁啊，先講結論先啦，簡單直接。我自己就中意嘅，即係中意個位就係簡單少少講，就係佢唔同以往 Marvel 嗰啲咁樣嘅英雄片，唔係真係齋打，佢話到俾我哋觀眾知咧，Marvel 都會拍到啲有 message 嘅片嘅。咁我自己就簡單講到呢度先啦。咁鹿仔你自己咧，你覺得套嘢點啊？因為以前嘅 Marvel 即係自從嗰陣時換咗羅布兄弟之後就開始揼呢套，就俾我有少少驚喜嘅就係佢真係好睇咗咯，比起之前嗰堆失敗嘅之作。因為我哋對上一次睇嘅應該係美隊4啊嘛，係啦，咁所以淨係咁樣嚟比，我已經覺得今集係贏，係有對比先有傷害，所以呢集我都覺得我收貨咯，簡單啲嚟講。但係呢度題外話少少，我唔收貨嘅就係我隔籬條友係咁 cut。哦，係啊，即係呢個位我自己想呻下啫，冇嘢嘅。不過我哋睇嗰場都幾意外，就係即係雖然今日叫個假期啦，但係都冇諗到會咁多人睇翻 Marvel 嘅戲咯。個入座率我諗係我哋疫症之後見過嘅最多。嗱，應該咁講啦，你有出去睇啦，我就少，但係起碼我有睇戲嘅，而嗰個情況之後咧，叫做最多人咯。我諗應該坐2/3噶啦，其實，因為佢個人數係拍得住我哋上次睇死侍，即係但係你諗下兩者嗰個人氣程度爭咁遠，但係個入座率竟然可以係差唔多，所以件事其實都睇到係覺得幾開心。同埋你 suppose 係早場你唔會遇多人，但係佢早場都係買飛，其實都有困難。同埋睇完就真係明，即係點解叫做 so far 香港同外國睇完都咁多正評咯。因為其實即係頭先開頭我都講啦，即係佢真係做到以往 Marvel 冇嗰樣嘢，即係以往 Marvel 唔可以話完全冇嘅，但係佢就好少會將嗰個焦點擺咗落去一個 message 度，但係佢今次就好明顯話到俾我哋知，即係無論係一開頭啊耶蓮娜嗰個獨白啊，定係圍繞住今集哨兵呢個所謂奸角嘅嗰個位咧，其實佢都係 keep 住成個中心都係講一啲創傷啊，講啲孤獨，而佢係真係講到嗰種感覺出嚟俾我哋知，直頭係唔覺睇緊英雄片，係似睇緊普通劇情片咁嘅感覺。雖然去到尾係有啲老土啦，即係佢講嘅嘢，但係老土得嚟，我自己係幾 buy 嘅。我成套戲反而聚焦咗喺偏向多白兒同埋阿 Walker 度嘅，因為係咯，講下人嗰個位，即係中意嗰位就係人啦。首先就係阿白兒一出翻嚟嗰陣時，救場嗰下就已經，我覺得已經係贏。喺你睇完，你已經覺得值回票價，因為即係可能簡單啲講就係，因為我本來中意美隊啊嘛，咁而美隊退咗休噶啦嘛，而新嗰個美隊我唔睇好嘛，咁去到睇第4集嘅時候真係唔好睇，咁就變咗阿白兒一出翻嚟，其實都有少抌春嘅，就係點解唔係佢即係俾阿白兒做美隊咧？因為同埋你 suppose 你跟唔跟漫畫，其實本來有章節係阿韓東係做噶嘛。咁其實佢咁樣選法嘅話，變咗佢喺呢套戲，我諗都算叫做俾翻我當俾我呢類人啦，叫做有少少叫做滿足翻一啲想睇美隊嘅人，俾白兒出，俾佢個好基友出翻嚟，俾佢哋感受，即係叫做懷緬一下美隊嗰陣時咁。但係我就覺得佢出嚟嗰下幾有台型，同埋雖然呢套戲係阿妹先係主角啦，叫做，但係問題係我覺得佢出翻嚟有種佢都有 lead 住，同埋佢都有種好似舊時美隊嗰種咧 lead 得到呢隊人嘅嗰個風格，即係嗰個氣勢喺度咯。所以話我係睇呢個位我係最中意咯，佢出翻嚟救場嗰個位。唔係就好似我哋睇完嗰陣時都即刻講啦，即係就算啊你唔俾巴基做啊，你俾阿 Walker 做啊，我哋觀眾都心服口服過你俾阿 Sam 去做啦，美隊真係。因為同埋係咯，因為 Walker 我係意外地，佢係由一個幾黑人，因為佢之前佢影集係，雖然佢係叫做喺個影集度佢少少奸啦最後，但係問題係佢你知道佢係唔想加埋佢個 friend 死咗嘛，跟住然後就叫做頹咗落去啦，頹到依家你出翻嚟見到佢咧，佢有種好有嗰種好滄桑同埋原來佢已經有家庭，但係個家庭又拋棄咗佢，但係佢都未去到呢度，佢有少少救贖嘅感覺咯，喺呢件事裏邊，喺成套戲入邊，同埋最緊要咩？佢着住美隊件衫又令到，又係一個可惜。
即係我覺得佢連佢都好過阿 Sam 嘅時候，即係好似借呢套嘢，我想話鳩阿 Sam 咁，但係其實都係一句，佢兩個係喺呢套戲嘅表現，同埋佢出翻嚟咁樣嘅姿態出翻嚟，我覺得幾好睇，令到套戲係好睇。咪始終真係成套嘢係阿 Marvel 總裁阿 Kevin 自己掌舵翻呢件事爭好遠啊！即係我都話睇完都同你講。佢冇咗嗰陣美隊4嗰陣大愛啊，嗰陣 DEI 嗰陣味，即係佢同樣你話個結局佢都係嘴炮形式去說服個奸角啦，但係佢今次係完全係合情合理同埋說服力高啊嘛，因為佢成班雷霆即係雷霆隊嘅人都係同阿哨兵有同樣嘅經歷噶嘛，佢哋都係一啲被人忽視啊，即係覺得冇用啊，趙元松啊咁樣，跟住然後就係一班叫做係真係完全唔會俾人接納到嘅人，但係偏偏就係哨兵 exactly 嘅同一個處境，咁所以由佢哋呢幾個人去包裝翻，去講翻呢件事俾阿哨兵知，所以嗰個位先至係令到大家會睇完覺得，咦，就算你係嘴炮嘴遁都好，都合理喎咁樣，即係呢個位就係淨係呢一點啊，都贏咗美隊4啦。贏過好多之前嘅 Marvel 咧，咁講。咁呢個階段嘅 Marvel 咯，我覺得。Even 你連康嗰度都唔好睇，講真。咁係啊，甚至乎其實你話死侍狼人係咪好好睇咧？其實都係情懷嘢啫嘛。係佢呢個係超粉絲向咯。係啊，但係佢呢個真係做到係情節之餘，同埋你估唔到佢哋嗰幾個人之間嗰個火花係咁好睇啊！老豆都好睇嘅，係老豆都好睇嘅。即係由佢哋喺嗰個倉庫，即係喺個夾萬嗰度開始逃走出嚟，已經有嘴炮，跟住去到中段搭車走又有嘴炮 ，keep 住成套嘢你都 feel 到佢哋啲吐槽啊、嘴炮咁樣，係唔會覺得係悶場嘅呢個位係。唔係因為佢個風格似翻套真係行商業大路片嗰種咧，佢唔係要你睇一套，即係我當你攞真係，唔好意思啊，要攞美隊4般邊視。即係佢唔似嗰種咧，又要有嗰種貞節牌坊，又要好似有硬係有 message 帶俾你咧，嗰種嘅行法咧，就會令到你覺得，妖又想點啊，又咁大愛，又係點啊，又咁樣政治正確，即係類似係呢啲咯。而呢套嗰種感覺就係你真係似係一家人睇一種，真係叫跑個片，但問題係佢有不失嗰種咧，係真係要 entertain 咯，即係佢有呢個元素入邊咯，而唔會令到你覺得好厭啊，又講呢啲啊。即係又係嗰啲賣親情啊、友情啊，或者係咩背負住某啲責任要去做某件事啊，又去到掙扎啊兩難，即係唔係嗰種咯。起碼你真係似係真係我俾錢係睇緊一個娛樂嘅嘢咯，真係。所以我覺得佢冇嗰種舊時 Marvel 嗰種討厭程度係正常嘅，即係今套嚟講啊，真係叫做對於之前嚟講就變咗佢好睇咯。同埋佢 so far 都算係。叫做係有即係好好咁樣去俾啲唔可以話新入坑啦，即係因為始終佢而家呢一個階段或者係再前一個階段，其實都好多人已經棄咗坑，冇去追得咁貼。咁有啲人其實可能都冇睇到 Winter Soldier 同同阿獵鷹嗰套，咁可能其實有啲人都唔係好知阿 Walker 點嚟，咁甚至乎可能有啲人冇睇黑寡婦，又唔知阿 Yelena 嗰個處境咁樣。即係，但係佢呢套嘢其實開頭都用相對地嘅篇幅去簡而精咁去話翻俾你知，其實佢哋每個人嘅背景啊，或者佢哋嘅身份係點樣噶，然後跟住先再入戲肉。呢個位我已經覺得又係做得好啦，即係你唔會話好似以前嗰啲 Marvel 咁門檻咁高嘅，你睇少一套咧完全入唔到場睇咁樣。呢套其實冇噶，你當係一班特工咁樣去做一啲動作片俾你睇，其實件事你都會覺得係睇得順咯。佢應該咁講，佢對於我嚟講係對於我咋就粉絲向啦。因為如果你真係想睇白傑啊或者係Walker 嗰啲就 OK 嘅，我覺得。因為 suppose 好似我呢類咁樣，我係睇過佢嗰個劇集噶嘛。咁 suppose 我一定會知。但係我某程度我覺得佢都係一種小粉絲向嘅嘢嚟嘅，都算係。即係你唔係啦，你唔追開黑寡婦，你唔會知咁多嘢噶嘛。講真，係啊，所以就係話佢都相對地用短時間話到俾你知大概係發生咗咩事，起碼你叫做唔會話一出嚟嗰個角色咧，你完全真係一頭霧水，即係相對地可能比較
即係小氣氛嘅模仿大師，就可能個位定位係啊，尷尬呢個位就啲啦尷尬啦。佢唔會，因為佢有一個位有講過嘅，不過我覺得爆雷唔緊要。佢有個位咪就係講話佢係咪你個 friend 啊嘛？你以前識佢都㗎嘛兩個，係咯，即係都係一齊喺嗰間房訓練咁樣，咁係啊但係就紅屋其他訓練就冇啦咁樣。咁係佢但係都 OK 嘅。因為我就慣咗依家開始睇戲，唔睇預告先入去睇嘅直接。跟住就你話我唯一唔知道打嗰條，即係去到最後我先知啊！即係佢出嚟講個 term 叫稍俾我先知。我連係佢出完之後，網上討論區有講，我都冇睇到啲討論佢講嗰啲嘢。咁咪同埋頭先即係講翻就係佢除咗同之前嗰啲 Marvel 片個中心或者個定位有少少唔同之外，其次佢嗰啲相對用嘅嗰啲 effect 啊又好啊，或者甚至乎個畫面咧，其實佢冇以前咁華麗嘅打到，即係因為始終佢呢班人都係其實係即係拳拳到肉，係冇什麼特異功能或者什麼一啲好華麗嘅科技咁樣去令佢哋去打得好嘛。佢真係靠係槍同埋拳頭咁樣打，所以就算咧佢呢套係冇咗以前嗰啲咁華麗嘅畫面或者視覺感覺咧都好咧，但係咧佢做得好睇喎，即係尤其是係佢哋最後喺虛無入邊嗰個世界嗰幾間房咁樣轉場咧，我覺得嗰度係做得幾好嘅。哦，即係咁迷宮個位。哦，係啦，咁佢起碼唔係，但係正常嚟講，佢你睇都夠嘅，因為佢呢堆人，因為二嚟就係你都係要睇阿Yelena 佢特工嗰種身手啊嘛，佢最後係佢救佢噶嘛，咁嗰一路係佢 solo 噶嘛，其實即係跳嚟跳去嗰個位，應該咁講。係啊，咁我覺得 OK 嘅，你睇呢啲，即係呢一套好嘅嘢，你唔一定係要，唔使好似美隊4咁咯，簡單啲講就係，即係等於你攞嗰個例子就係。奇異博士都好多 effect 㗎，你睇下佢第2集嗰啲 effect，即係咁樣啫嘛。係即係你啱同唔啱用係都係一個考量嚟㗎嘛。咪真係睇得出阿 Kelvin 喺呢套嘢入邊，佢係知道以前啲 Marvel fans 係睇開啲咩，同埋中意睇咩。佢今次係好好地咁服侍嘅，即係除咗話俾我哋睇到阿 Bucky 嘅英姿啊嗰啲之類。其次，我覺得佢最正嗰個位就係咧，佢翻去紐約去復仇者大樓嗰個位，因為係真係最 signature。當初復仇者聯盟1嗰陣時，佢哋喺嗰一棟度叫做舊班底啦，第一代復仇者聯盟，佢哋喺嗰個紐約度，其實初佢哋都係一盤散沙噶嘛，即係同依家佢哋呢班人都似。後尾佢哋翻去紐約，真正係嗰班外星人打到嚟嘅時候。佢哋先係 team up 咗嘛，咁其實佢呢度都係噶嘛，佢哋都係因為翻嚟紐約呢度先 team up 翻，其實就係某程度我覺得佢呢個位應該都係阿 Kelvin 專登有諗過去俾佢哋即係呼應翻當初嘅劇情，令到有啲咁樣即係粉絲嘅服務，呢個我真係覺得睇到係好正。聽你依家再詳細啲咁講咧，其實應該係你個評價高過我嘅睇呢套嘢。係啊，因為我本身真係唔係話好期待噶啦，雖然我係想睇嘅，但係因為始終我哋對即係我哋冇話追開漫畫，其實真係對佢哋呢一隊嘅 team 其實唔係話好認識啊嘛，同埋真係叫做稍為係有啲想睇嘅都係睇 Bucky 啫嘛，但係冇諗到佢戲份咁少，但係又唔會話令到套嘢唔好睇咯。唔係因為佢出嚟嗰下要做嗰啲嘢已經叫做俾翻晒啦，係俾翻晒你嘅其實。佢後尾同埋你打呢個人係有能力嘅的話，基本上佢呢堆人係做唔到啲乜咯。講真，所以其實佢都醒嘅，佢差唔多成套嘢佔咗1個鐘以上到都係文戲嘅。佢真係去到後尾嗰差唔多，我諗可能9個字到或者半個鐘先至真係翻紐約打咁樣嘅。其餘時候佢靠佢哋真係啲碎嘴啊、吐槽啊咁樣去支撐成套戲，所以係呢個位反而係最出乎意料咯。但係其實我去到後邊收尾嗰個位，我有略嫌覺得佢有少少，因為可能應該咁講啦，又係個套路易足咯，又係佢穿過去嗰幕我就知係記者會，然後佢就會兜咯。唔係因為你知道阿 Valentina 佢真係由 Day One 已經係利用佢哋啊嘛，同埋佢見到佢哋即係佢哋入去虛無嘅世界之前，咪喺紐約樓下咪救咗幾個市民噶嘛，跟住專登咪俾咗個鏡頭啊 Valentina。咦，佢好似諗到啲嘢可以利用佢哋，嗰度其實又已經話晒俾觀眾知佢會咁樣做噶啦。所以
overall 就我自己相對比套戲就大概我諗6.5分啊，我會俾佢。咁都算高啦，6.5 Marvel 嚟講。我未試過俾之後期嘅 Marvel，點解咁啊 Kelvin 走咗，Marvel 係有6字頭。係咯，同埋你都少睇咗啦 Kelvin 走咗之後嘅 Marvel。係啊，因為好多，因為同埋本來 Picky 嘅，即係等於銀河守衛隊，我唔會睇咁解。咁啊係，跟住 Miss Marvel 嗰堆你都冇睇啦。係啦，跟住雷神4你又冇睇嗰啲。係啦，同埋劇都叫做又係好揀擇咯，即係你會諗到美隊相關，我先會睇咯。講真。咁冇啦，打後我諗可能越睇越少。唔係同埋你我諗對上最新嘅，我當你唔慳其他嘅話，我諗月光騎士都係我中意嘅嘢。即係劇集嚟㗎。係啦，即係 Marvel 系列咁講啦。咁都好耐啊。係啊，呢個應該我會俾到7.5分，真係好睇，我覺得。即係如果計近期嚟計。銀河守護隊我自己就睇咗2次啦，仲係我專登有一次係人生以嚟睇 Marvel 係睇 IMAX 嘅，呢套都令我有少少咁嘅衝動咯，即係雷霆，即係要二刷睇 IMAX 咁樣，係有少少想咯，因為佢哋之間個火花同埋嗰個化學作用真係好好睇。都係嘅，如果你即係如果係睇有追開 even 你唔係追漫畫，淨係追過電影個系列 suppose 你會見到啲。彩蛋位同埋佢俾翻啲粉絲嘅某啲位、某啲驚喜位俾你，我就係咁講。係啊，你真係覺得似睇緊以前 Marvel 嘅戲咯，即係甚至乎你去到睇最後彩蛋嗰個位啊，即係我唔計第一個啦，第一個彩蛋擺明搞笑噶啦，但係第二個彩蛋你真係有種睇以前 Marvel 啲戲，哇，好期待快啲睇下一套係點樣啦，嗰種感覺喺度。都係嘅，咁我依家嚟緊係等，應該係神奇四俠先啊嘛。咁神奇四俠最快就係啱啱佢第二個彩蛋嗰度，因為其實都 reboot 咗，叫做係一次啦，算一次啦，即係黑人同埋爆裂鼓手嗰個男仔做神奇博士，係啦，咁而家叫做係 reboot 第2次啦，咁所以都幾期待啊！神奇四俠係啦，你唔攤復仇者出現嗰堆嘅話，唔攤嗰個啦，嗰度係出嚟笑噶嘛，嗰度係意粉盒啊嘛，啲人話佢係咯重啟啊，等先霹靂火係第一套自己係霹靂火美隊做翻霹靂火係第一套，係第一套啦，跟住就原來就已經係佢噶啦，跟住就係啦，就係爆裂鼓手嗰個男仔做神奇博士，跟住就而家嚟緊嗰套咯。不過我都會諗睇唔睇嘅，因為神奇四俠又係唔啱我嘅口味嘅，要睇啦。唔係最主要，佢入邊有2個應該話3個演員啦，都係中意睇嘅我，即係無論係石頭佬啊、神奇博士啦、神奇博士同埋 Stranger Things 嘅 Eddie 啊嘛，係 Eddie 係做霹靂火，但係好似好瘦喎喺入邊。係咯，哇！佢直頭係唔知係專登為呢套戲減定係點樣咧？佢預告係睇落係有啲，定因為我睇嘅美隊嗰個版本，佢叫做都叫佢，因為佢一定係冇阿 Eddie 咁瘦噶嘛，咁所以就所以令到我覺得，咦，有啲出入喎，所以都期待嘅。甚至乎你話舊時嗰版都好睇㗎，即係美隊嗰個版。美隊嗰版好似有2集㗎，好似有2集咯。第二集係銀魔啊嘛，第一集就係打末日博士咯。咁呢集咧？呢集就係直接打銀魔個大佬。嗰陣時舊版都有提過嘅，係叫做一個吞星嘅角色。咁今集佢又係銀魔會再嚟到地球，跟住直頭係吞星係嚟埋地球咯，所以就幾刺激嘅。同埋會講神奇四俠，即係神奇博士同埋隱形女個仔咯。佢個仔係講緊係變種人入邊係幾乎係最高級別嘅。同阿博士一樣咁高級？係啊，因為你可以一陣間完咗或者咩，你即係上網睇下嗰啲資料，佢係好勁啊！佢個能力係改變現實都得咯，做得第二啲嘢添啊！係啦，咁啊，所以應該就係咯。我哋如果如無意外啊，應該其他嚟緊呢1-2個月都冇乜圍爐戲噶啦，除非突然間殺出一個程咬金。唔係嘅，唔係都唔係嘅。嗰套應該都唔會睇，收仔嗰套應該都唔會睇。送院途中啊嘛，係咪嗰套我唔會睇，真係唔會睇。原本就有少少想睇，但係睇完逼自己啦。睇完佢嘅喺某啲平台嘅表現之後，就覺得
唔想俾呢個機都係會佢，算啦。唔想俾佢。雖然係想俾古山，但係古山會俾佢女咗，所以係啊，算啦。所以我只能夠係啦話古山係因為佢我先唔睇嘅，因為手就我先唔睇。咁係咯，咁我哋今集都差唔多啦。咁啊，完之前都係記得讚好、訂閱、分享我哋呢個惡趣味頻道，同埋如果你有睇呢套咧《雷霆特工隊》咧，咁就記得留言同我哋一齊討論下劇情。我哋下集見，拜拜。拜。